Hello， 各位觀眾，我係阿斌同大家介紹咧呢個一線林森嘅一手盤呢個叫做易基樂天閣目前咧呢個樓盤咧嘅政策係咁嘅，每個平方6300蚊任你揀，咩樓層都可以，咩戶型都可以嘅呢個樓盤咧，距離呢個深圳只有2.5公里，係非常之近嘅。然後咧呢個樓盤嘅樓下啦，雙主幹道都有巴士直達呢個深圳嘅。然後咧喺呢個樓盤嘅右手邊啦，就有呢個新惠2支線嘅巴士直通呢個深圳地鐵口嘅，車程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然後咧喺呢個左手邊咧，呢個白雲路呢度咧亦有呢個直通深圳地鐵口嘅巴士嘅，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然後咧可能大家對呢個樓盤嘅地理位置唔係咁清楚啦。呢個樓盤嘅地理位置係呢個距離深圳2.5公里嘅位置啦。然後咧前面就係我哋嘅碧桂園新惠城啦。然後咧喺我哋呢個樓盤嘅後面就係呢個萬城名座啦。嚟過呢個惠陽淡水嘅朋友都會了解呢兩個樓盤嘅，就係呢兩個樓盤嘅中間位置。我哋而家現時咧就喺呢個社區嘅門口啦。社區嘅門口可以睇到咧，呢個社區嘅物業公司就係呢個萬科物業管理嘅。陣間咧，我哋會先上呢個示範單位，同各位觀眾睇下呢個示範單位。我哋上到嚟呢一層示範單位呢度咧，係可以睇到咧2梯5戶嘅。呢一邊咧，呢個70平方同埋85平方咧就係呢一邊，然後咧呢個4房嘅就係呢一邊啦。前面就係2戶呢個90平方嘅2梯5戶。我哋嚟睇下呢個90平方嘅戶型係可以做到2+1嘅。今日咧非常多呢個同行嚟呢度睇樓啦，等咗好耐先可以睇到呢個單位嘅。入嚟呢邊咧呢個客廳咧長闊度咧係有3.8米嘅，然後咧朝南向。呢個示範單位嘅樓層係比較低嘅。如果係樓層高啲咧，都可以睇到深圳嘅呢個示範單位。呢一邊咧就係餐廳啦，然後前面咧就係呢個廚房。廚房咧係一字形嘅廚房，出面仲有一個生活嘅陽台。呢個90平方嘅單位咧係可以做到2衛嘅，都可以做到3段式乾濕分離嘅。呢一邊咧就第一間房啦。呢間房咧呢張牆咧係呢個1.5米嘅，可以做到呢個3面落床嘅。呢邊呢個飄窗咧都係朝呢個南向嘅。呢邊就第2間房啦。呢間房咧就到時係封窗之後咧就可以做成第2間房噶啦。呢邊呢間主人房，頭先又遇到呢個同行嚟影呢個視頻俾個客睇啦。主人房嘅廁所，主人房咧係擺得到呢個1.8乘2米嘅大床，飄窗一樣係朝呢個南向嘅。呢個90平方嘅3房2廳咧，示範單位就同大家睇咗啦。我哋去睇下其他嘅示範單位。出面又有幾個同事喺度約客戶啦。我哋睇下呢邊呢個119嘅4房，非常之熱鬧。今日裏面又有人喺度睇緊。呢邊第一間房，攝影師入去睇下。
呢個119嘅戶型咧係可以做到呢個南北通透嘅，前後陽台。呢一邊咧係有4米嘅廳闊啦。呢個119嘅視野咧係可以睇到呢個樓盤嘅花園嘅園內。餐廳可以擺到呢個6到8人位嘅餐台啦，呢個戶型。廚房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呢一邊咧係朝呢個北向嘅陽台啦。北向嘅陽台咧，對面咧就係呢個萬城名座。然後咧萬城名座樓下咧社區門口就有呢個到達呢個深圳14號線嘅深惠2支線嘅巴士啦。呢度都有，呢度翻嚟咧就呢個巴士站近啲。這裡都可以打。前面嗰度有批客都喺度睇緊嘅。呢邊係第一間房啦，第二間房呢間。這個房它是房內嘅工位呢個。他只是舉例子，他們家改一下，反正整體是這樣，讓他們改了一下，可以做出。呢度第3間房。第4間房就係呢個主人房啦，帶埋呢個主人房嘅套廁嘅呢個。主人房嘅飄窗係朝呢個南向嘅，1.8乘2米嘅大床擺得到。呢個119平方嘅戶型咧，就大致帶咗大家睇咗啦。我哋去對面睇嗰個75嘅。75、80就喺呢邊。85呢個咧就係冇示範單位嘅。呢個係75嘅2房。係啦，裡面有同行喺度，都係喺度拍緊視頻約緊客嘅，都係喺度約緊客嘅。攝影師入嚟影下就得啦。朝呢個西南向嘅2房。幾多呢個女經紀喺度約客。陽台朝呢個西南向嘅。廳呢個闊度係有3.6米嘅。呢邊就主人房啦，擺到呢個1.8米嘅大床，3面落床都可以。呢邊係預留咗呢個衣櫃嘅位置。房內唯一一個工位。呢一個咧就係贈送一半嘅房啦。需要封窗嘅，到時候。就不需要那麼大的一個天是更小的。騎個電驢就可以到沙田地鐵站。樓下還有公交車，可以直達沙田。呢一個咧就係呢個85平方嘅3房咧，我哋入嚟睇下。係啊，交樓就係交呢種情況嘅交付標準啦。帶呢個智能嘅密碼門啦，入嚟咧係無批交付嘅。廚房都夠大啦，可以做呢個7字形又得，U 字形亦得嘅。出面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如果你係中意呢個大陽台嘅話，呢道牆可以打咗佢。呢個廚房就會大啲啦。呢個85平方嘅陽台咧係朝呢個西南向嘅。呢邊係西，呢邊係南，係西南向嘅呢個85平方嘅。85平方咧可以睇到呢個碧桂園新惠城嘅3期。距離深圳咧就1公里範圍嘅啫。呢個戶型咧得一個廁所嘅，呢個房內嘅唯一一個廁所。呢邊咧就係贈送一半嘅房啦。封窗需要封窗嘅呢一間。第2間房啦。
都係朝呢個西南向嘅陽台。主人房呢間大少少嘅，朝向都係差唔多㗎啦。下先剪啦。我哋落嚟呢個社區呢度啦，可以睇到咧，都係一個圍和式嘅園林綠化嘅社區一共係3座嘅。呢個物業公司咧喺呢個萬科嘅物業管理每個平方係3蚊嘅。該活動嘅場所咧都有規劃嘅，我哋只係喺其中嘅一個部分呢一個咧林森2.5公里兩邊主幹道都有直達深圳地鐵站嘅巴士站交通非常之方便嘅。而家開發商咧係6300蚊一口價，任你揀邊個戶型都可以嘅。如果你對今日呢條視頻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聯繫我到各個關口或者地鐵站接你過嚟睇呢個樓盤都可以嘅。呢一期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各位觀眾再見。